众澳门，关注时事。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特别奉上的时事政论节目《议员讲坛》，我是宋雪婷。幼稚园幼童疑遭到性侵事件遭到坊间热议，目前有九个家庭怀疑小孩遭到性侵，当中七人已经报警。有家长表示，在事件发生和报警后，小孩陆续出现焦虑和不安的状况，而学校在危机处理和通报机制方面都遭到社会的诟病。幼稚园幼童疑遭性侵事件疑点重重，事件在去年发生，警方以及教育当局却在近日才接获事件，而受害幼童的家长直指校方刻意隐瞒，事件继续发酵。有立法会议员召开记者会，指司警在取证过程中没有照顾学童情感，而司警方面表示，目前已有七名学童报案，搜证过程中有录影，认为家长可能对司警工作有误会，称涉事幼童没有被性侵的迹象，目前案件仍在调查当中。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特别奉上的时事政论节目《议员讲坛》，我是宋雪婷。今天《议员讲坛》邀请到的嘉宾是澳门立法会议员林玉凤，欢迎林议员。你好，你好。以及资深的教育工作者、时事评论员蔡子瑜，欢迎蔡先生。大家好。今天我们就一起来探讨一下有关幼童性侵事件等相关问题。幼稚园幼童疑遭性侵事件受到坊间的热议，事件发生在去年，警方及教育当局却在近期才得知。那么目前有九个家庭怀疑小孩遭到性侵，那么受害幼童的家长呢，认为校方是刻意隐瞒的。其实对这个事件您是怎么看的呢？林员，咁其实今次嗰件事咧，我谂一开始就系、是我哋讲紧咧有怀疑嘅事件发生咗之后咧，其实而家睇落去就是学校嗰个通报嗰个责任咧就唔系好清楚。咁譬如家长咧，佢嘅向一个即系佢熟嘅，可能系老师啦，或者叫辅导员去反映咁样。咁但系呢一个即系、老师或者辅导员佢知道之后咧，佢有冇向校方反映？喺咩情况底下佢一定要咧？我觉得而家呢一个叫做通报责任系唔清楚，因为始终澳门就我哋讲话所以教青局咧，佢其實有俾指引，包括啲我哋叫危機事件處因，或者我哋講學校嗰啲條例咧，其實都會有。咁但係始終咧，即係嗰個責任係咪落到去每一個老師同埋我哋嘅輔導員嗰度咧？而家呢樣嘢就唔清晰咯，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咁當然你可以講話，即係學校管理上面佢係咪有做翻好一個叫做內部嗰個通報指引咧？咁其實而家呢個都未清楚，咁就要睇翻因為學校校方就尋日叫交咗一個報告俾教青局啦。咁我諗我哋要睇翻。到時嗰個調查報告同埋教資局應該自己都會做一個獨立調查報告，就睇下佢哋出嚟之後咧，其實件事本身係點樣。但係咧，到而家為止一定係肯定咧，就係一開始嘅時候係家長有反應，但係就最終冇通報到，亦都冇報到警咯。好的。那么我们知道这个疑犯是一名菲律宾籍的这样一个男校工，那么年约30岁，因为人手不够呢，才让这位男清洁员去帮忙这个学童去换片。那么事件爆发后呢，校方表示他是优秀的员工，可能是从口头的维护到最后只能是单方面的去开除他，这都是通过这个新闻的报道。那么同样是教育工作者，您是怎么看校方的一个做法呢，蔡先生？我諗咧就喺學校整體個人力安排上邊咧，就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敏感度不足嘅問題，因為事實上邊咧，大家都知道咧，就即係學校特別喺幼稚園裏邊或者係託兒所裏邊咧，即係工作人員同細路仔個身體嘅緊密接觸係好多嘅，咁所以其實喺即係管理人員嗰個部分咧，應該係有一啲比較保障兒童安全嘅機制，比方譬如可能會唔會都係有兩個啊？我哋先唔講嗰個性別上面嘅問題，至少有兩個，又或者係傳統嚟講，我哋都會覺得通常都會係阿姨去處理呢啲問題，咁通常嗰個被懷疑有性侵嘅情況，嗰個可能性會較低嘅。咁所以好顯然睇到咧，就喺學校嗰個管理上面，人事嘅管理上面咧，似乎係嗰個敏感度不足，同埋咧就係話喺個人事上面嘅完善安排、有效能安排上面係出咗即係幾大嘅問題。咁如果呢一兩日我哋睇翻教青局一啲報道咧，咁呢個學校咧，似乎喺呢幾年裏邊咧，教青局都做咗一啲叫綜合評鑑，而喺綜合評鑑之後咧，竟然間都俾我哋睇到係好多次要學校有好多層面上面嘅改善，咁好顯然
啊，呢個都暴露咗學校嘅一個行政管理制度上面的而且確出現可能幾唔完善或者要幾有改善空間嘅地方。咁呢個係其中一個關鍵。咁第二咧就係大家都睇到就教青局有資助學校嘅輔導人員，咁就係話可能係一啲駐校嘅輔導人員或者駐校嘅社工。咁喺呢啲情況底下，我哋睇到今時今日即係性侵呢啲情況，似乎係一個全球化嘅現象。佢唔係澳門個別，亦都唔係一個單獨嘅罕有事件。喺咁嘅情況底下，我哋而家嘅輔導人員有冇一個足夠嘅敏感度？因為咧係據一啲報道咧睇到就話，似乎係輔導人員一開始係去接受一啲咁樣嘅事件嘅一啲嘅投訴嘅時候，似乎個敏感度不足，似乎覺得咦好似唔係真。咁作為輔導人員，我哋睇我哋一個基本守則就話，我哋唔論呢個係咪真，我哋都要注意小朋友嘅感受，同埋咧係要多花時間去信任佢。似乎喺呢個部分裏邊都暴露咗我哋學校輔導人員嘅一個能力上面或者係一個水平上面嘅一啲問題。我諗呢個方面都要繼續跟進一下咯。嗯，好的。另外呢，也有议员就表示呢，教青局有些这个指引并不清晰，对于这个危机事件的处理的定义可能也是十分空泛的。比如说遇到这个交通意外啊、自杀啊、暴力可能才要通报，而对这个性侵可能是比较间接啊，由这个学生辅导员先去初步调查，之后自我评估之后再选择是否去通报。其实，在这方面您是怎么看的呢？其实我觉得以后咧呢一类咁样嘅，即系我哋话疑似性侵嘅事件啦，咁其实应该要系强制通报嘅，因为我谂而家去睇翻即系今次呢件事咧，就系第一嗰、那个小童好细嘅，真系好细。咁究竟辅导员其实佢哋即系之前佢哋接受嗰、那个训练咧，有冇去到？我相信一定有一啲关于幼儿嗰个部分。咁但系其实对。對於一個幼兒可能是我哋話被性侵之後佢會出現的反應等等，其實知得清不清楚咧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一個，咁第二個就係其實幼兒性侵是很嚴重、好嚴重的事件，大家都知道會對個小朋友影響很大。咁我覺得有時可能是即係任何一個人咧，佢知道的時候咧，我哋第一你唔好冤枉好人啦咁樣，咁唔要冤枉好人就更加要快啲去。通報咁就快啲做一個正式嘅調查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咁所以其實應該呢一類咁樣嘅事件咧，就只要有人去有家長係講到出嚟啦，咁即係已經係我哋叫做有基本嘅證據嘅時候咧，其實就應該要做一個強制嘅通報咯。咁而家唔係話只係個輔導員覺得啊有啲唔妥喎，咁係咪要舉報？唔係，咁你已經有一少少嗰個工作。咁我覺得，譬如如果發覺個小朋友有唔對路，即係我自己唔係呢個行業專業，但我睇咗好多地方點樣去處理，就係覺得有啲唔對路嘅話咧，咁其實已經係可能先同家長去傾，私下傾下有冇即係留意下小朋友冇咩問題，咁再揾即係我哋嘅專業嘅其實除咗我哋個輔導員之外，第二啲地方就一定會有兒童心理學家去幫手去介入，去做一啲基本嘅類似診斷咁樣，唔一定係診斷嘅啫。可能只係傾下偈咁樣去做一啲判斷，咁我諗即係今次你會見到就係成個一個通報機制嗰度啦，我覺得就冇咗一個叫做強制通報嗰部分，因為其實如果你睇翻家暴法咧，家暴法裏面咧有幾多嘅部分就係你覺得哇嗰個小朋友係似乎係被暴力侵害咗，你都係要強制通報。咁反而呢啲，因為我諗大家會諗到好細啊，咁性侵係真定假，即係好多人會有啲疑問，咁就冇去做。咁我覺得係其實對件事嗰個嚴重性嗰個認識太細咯，咁所以我覺得以後呢啲案例咧，呢一啲咁樣嘅例子，只要家長出得聲或者小朋友出得聲咧，其實都應該要強制通報咯。你通報咗之後，最後發現唔係係一件事，但係起碼你可以做一啲預防，即係擴大傷害嗰啲措施先咯。好的。其實蔡先生，通常這個學校在這個危機處理的流程方面是怎樣的呢？另外就是相關的通報機制，您是怎麼看的呢？一般學校咧都會跟住咧教青局咧，佢每年發嘅一個學校運作指南裏邊嘅指引咧，去按住呢個指引咧去進行。咁就喺呢個部分裏邊咧，就似乎學校喺現行嘅一個學校運作指南裏邊咧，佢是有跟足的程序問題，就是剛才林議員講緊嗰個所謂的強制通報機制咧，就喺我哋而家嗰個學生輔導呢個欄目上邊嘅關於保障同埋咧係處理咧受助學生嘅一個免受性侵指引裏邊咧，係冇呢一個咁樣嘅一個通報機制，亦都冇強制嘅通報機制。咁似乎呢件事咧係觸發到。我想有關當局似乎在未來新一個學年裏面就似乎要馬上做一些
一個修改或者係一個喺呢方面完善嘅工作，因為事實上面大家都睇到咧，就呢個係一個指引，佢唔係一個法律文件，佢唔需要經過好冗長嘅討論，甚至乎唔需要經過立法會嘅一啲討論或者通過。咁所以既然而家係個指引嘅時候，係咪可以馬上就呢件事嗱嗱聲做一啲改善，包括就話點樣建立一個通報機制，咁就或者係一個強制通報機制。咁一般嚟講，我哋睇到其他啲國家咧，咁就喺學校裏邊咧就有一個叫做。好類近叫做性別教育的委員會，一旦有呢些事發生，無論佢係一個家暴又好，或者佢係一個性侵都好啦，咁有一個咁樣嘅委員會，馬上有呢個委員會係要調查，因為其實事發揭發嘅人員，無論係老師、工友，佢都有責任馬上去通報俾呢個委員會，佢馬上調查，而且馬上調查嘅同時咧，校方係需要有。向有關當局報嘅，比方譬如係社工局，又或者係教青局。但係與此同時咧，就要做一個好迅速嘅一個理解同埋調查之後咧，去決定同埋係同家長一齊，到底係是否係需要呢個報警。咁所以其實鄰近好多地區，包括先進地區咧，都有呢啲咁樣嘅強制通報事件。因為事實上面，我哋都相信啊，有呢啲通報事件，一如林議員頭先所講，即係可以造成細路仔嗰個傷害，我哋已經減到最低同埋最輕咯。嗯，好的。那么近期呢，我们也是知道林园和怀疑这个被性侵的学童家长呢，也是召开了记者会。那么芷思景呢，在搜证过程中是没有照顾到这个学童的情感，对此您是怎么看的？在这一方面，就具体的情况是怎样的呢？其实我谂咁样去讲啦，因为其实家长有同我即系佢哋嗰阵时话，即系希望开记者会嘅时候，就系最主要系有啲小朋友去乐园口供之后咧，翻屋企佢哋家长觉得佢有啲行为异常，就即系似乎系有啲即系好似即系受过创伤咁。佢喺記者會都有講啦，譬如好緊張，搏命咬手指啊，咁或者即係之前可能冇瀨尿嘅，而家會瀨尿啊咁樣，咁家長就會好緊張啦。咁所以其實當時家長好希望做到一樣嘢，就係話即係其實司警嗰邊可唔可以喺落口供嗰度咧，就再做好啲。咁雖然其實而家司警嗰邊講話我哋都有個兒童房啊，或者我哋嘅人員都受咗訓練啊咁樣。咁我諗呢啲即係你一個好咗嘅環境，或者大家都受過訓練，點樣去同兒童問話咧？呢個係值得肯定的，應該要做的。但其實同一時間我想平時譬如我講一般家暴的案件裡面和會不會是受過性侵的這些這案呢，我想是不是處理那裡是不是都是劃一的呢？我自己就有疑問，因為我自己 我都讀傳播學，我們都要學好講很多溝通的理論，但是就算是講了很多溝通的理論，坦白說，如果你問我怎樣跟一個小孩，如果他真的有些不好的經驗跟他講，這樣可能我都要查書查一大輪。我想譬如司警那邊他有受過訓練的人員，但第一那個訓練裡面是不是很肯定是他知道自己問的方法一定不會造成二次傷害的，或者其實是會的，那會我們又要怎樣呢？或者怎樣需要拿到證供呢？即我覺得這些其實現在是不清楚的。樣 我相信司警那邊是有誠意去處理那個問題，也都有誠意去即他當然是想誠之於法，但是我覺得現在是從個結果來看，即叫事後來看呢，應該是一定可以改善，起碼現在有一個問題都未解決的，就是因為家長有講，我繼續有跟他們跟進的情況，就是譬如現在有些之前未落口供的家長，他再想帶個細路仔去，他之前未去，就是很怕問了一些問題，他自己回家，譬如家長不懂得跟細路仔再談，要談還是不要談，其實不知道這樣。究竟一開始問的時候是，譬如警察一開始問要怎麼問，如果之後小朋友問回他，警察為什麼問我這些，我們怎麼處理，其實現在這個是沒有指引，即澳門不知道，我們大家都不知道怎麼做。我想如果你叫警方，我都不會覺得這個是警方要給的指引，因為不是有關事，只是他查案而已。但是我們說有沒有一個辦法，是起碼我們見外地做一些小朋友，尤其是14歲以下牽涉那些叫性侵的案，是可以錄影做一個證供的，他去問一次，有心理學家有家長在，即可以找一個他安心的環境，讓他慢慢準備好之後慢慢講，講了不用再講了，這樣這個是重要的。這樣譬如我們現在還未有這個這樣的機制，我不知道這次到最後我們反映了意見，我知道其實司警那邊都嘗試了解究竟可不可以這樣去做，但是到最後行不行我們不知道。但我覺得即你從事後的結果，因為家長其實強調得很清楚，他們一開始他們不是說是不是司警人員很惡啊，對那些小朋友不好啊，是不是他們沒有禮貌，其實不是，他們去到的時候他們都很有禮貌，他們都是有照顧的。但是呢
個結局出咗嚟就係小朋友似乎有嚇親咁樣，咁似乎有嚇親就一定係中間有啲情況出現咗，咁即係有啲我哋唔在場，我哋唔係好知，咁但係都係睇翻第二啲地方嘅經驗嘅，就係、是、通常你要咁樣去落口供咧，咁第一一定要小朋友講嘅，即係小朋友講嘅先至係算係口供啊咁樣，咁任何人講都唔得噶啦，父母講唔得嘅，心理學家講嘅，社工講嘅唔得，咁但係會唔會係有一啲人喺現場再去幫下手，件事會好啲咧咁樣？咁我不肯定，但是我們有即代一個家長 幫家長做這個訴求，就是因為我們看、啊、好像其他地方就指引寫得很清楚，這樣做是比較好的樣、好的，那麼相關議題我們也是稍後討論，廣告回來我們繼續議員講談。大家好，您现在正在收看到的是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为您特别奉上的时事政论节目议员讲坛，我是宋雪婷，我们继续来探讨。那么其实我们应该如何去避免这个儿童造成二次伤害呢？其实如果这个搜证方面啊已经过了时效性，那么在遇到类似的问题，我们又应该去怎么去做呢？蔡先生。我想咧呢、這個部分咧就應該頭先阿林議員都講咗相當多啦。咁其實我哋睇翻細路仔其實同警察之間嗰個關係咧，就是、你係好難係好短時間裏邊去建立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話到底用咩搜證嘅方式？咁議員頭先都講咗好多，比方譬如一啲可唔可以模擬咧，又或者可唔可以係一個錄影咧？呢啲都係我哋可以喺個法律機制上面完善，因為事實上面我睇翻，似乎目前為止我哋喺搜證上邊咧都冇一啲好明確嘅一個法律指引，到底可唔可以用呢度？似乎而家都要司警或者相關嘅一啲檢察部門咧去考量一下。咁但係嚟緊我哋唔擔保。再有啲類似嘅情況嘅事情發生喺咁嘅情況底下，到底我哋點樣可以令到細路仔會喺呢方面咧做好少少咧？咁我諗其實一樣嘢就話我哋係同意有一啲心理學家嘅支援，咁但係嗰個支援我都喺其他媒體裏邊講過，就話佢係需要一啲事前嘅支援同埋事後嘅支援，因為事實上面如果你引介啲心理學家喺現場嘅時候，到底呢個心理學家佢扮演一個咩角色咧？因為佢唔係律師。佢係咪去到某一個部分？咁佢有冇權話停咧？又或者係有冇權同個司警講？喂，呢、這個似乎唔恰當喎，呢、這個問題會好傷害小朋友喎。咁因為其實我哋最掛心嘅問題就係話，到底呢個搜證過程真唔真實？第二就係話呢個搜證過程會唔會造成第二次嘅一啲嘅傷害？呢啲係我哋比較掛心嘅。咁所以似乎喺呢方面咧，我諗我哋都需要喺警務人員裏邊嘅一啲所謂嘅心理學上面嘅培訓，我相信都仲要。進一步加多啲，比方譬如可能喺犯罪心理學上面，或者係喺心理治療層面上面，係咪我哋可以喺呢個部分，唔係淨係透過一個室或者係透過一兩個人員，而係我相信更廣嘅層面上面就係話，我哋有冇更多營造住一個比較警民之間一個友善嘅關係？因為從小我哋喺幼稚園裏邊，小朋友對警察嘅一個形象就喺度捉賊噶嘛，又或者係調查案件噶嘛，然之後佢哋會用一種好有力嘅方式去舉報啲壞人，所以事實上面很多時候在細路仔心目中，警察是一個強而有力的形象。咁當有一日佢要面對去表達啲口供嘅時候咧，咁佢點樣緩解或者另類去睇翻警務人員個能力同埋佢個角色，似乎係有一啲衝突嘅。咁所以其實喺呢方面咧，我相信啊，搜證嘅方式係應該適可而止地睇到或者按照細路仔佢哋特別嘅身心需要而重新調整。我相信咧，總比而家你話設置一個房啊，又或者係有一啲有受過訓練嘅人去同佢哋講解一下，咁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有效能嘅方法。好的。那么除此之外呢，儿童家暴的情况也是同样令人担忧。那么据了解呢，今年一到四月已经有16宗疑似遭虐待的儿童需要入院舍住院的这样的一个个案，那么相当于去年总数的超过了也是70%。那么甚至有更多的一个个案是没有被发现的。其实我们应该如何去做才能给儿童提供更好的一个保障呢？其实而家我哋咁样去睇咧，我谂澳门嘅
即係有啲系統啦，好多系統其實可能真係過去嗰幾年先建立。我哋講成個家暴嗰個系統咧，都有即係家暴法最終可以立到法啦。咁其實而家叫做有個法律嘅框架啦，咁亦都有成個即係處理嘅一個方案啦。咁我諗而家法律制度仲有完善，但係其實我想講呢啲咧都係相對比較事後一啲嘅咁樣。所謂比較事後一啲就係譬如我哋有個家暴法，家暴法咁有一定嘅阻嚇作用啦。咁但係其實更多佢而家就發揮喺就個小童出咗事之後啦。咁政府一個整個流程嘅處理機制會喺呢一度咁樣。咁如果頭先講到性侵嗰個部分，性侵嗰個部分就而家都叫做有一個處理機制，但其實而家我哋話通報嗰度未清楚啦。咁但係同埋究竟喺嗰個成個取證過程嗰度點樣可以做好啲啦？咁同埋頭先我都想提翻一樣嘢就係、是、因為蔡欣有講到就話，即係譬如心理學家嗰度可唔可以咧？咁其實我諗澳門而家會缺一樣嘢就係、是，譬如嗰啲小朋友咧，佢原先係冇一個佢可以熟悉到嘅叫除咗學校個輔導員以外咧。其實可能原先就冇一個熟悉到佢自己嘅嗰啲即係心理學家可以去介入，即係同埋澳門有冇啲好熟悉呢一個程序嘅心理學家？其實坦白講，我唔係好知道嘅咁樣。咁但我就見其他地方佢就一定有一個咁嘅配套咁樣，咁就愛嚟幫即係佢可以比較好咁識別到小朋友係咪遇到一個大嘅問題。咁譬如佢可以即時終止一個一個叫做落口供嘅過程啊。如果覺得小朋友唔對路啊咁樣，即係佢去做呢啲嘢。咁但係我哋澳門而家呢啲人機制又未有啦咁樣。咁所以我話，如果你就咁講話兒童被虐待啊、性侵啊、家暴等等呢啲咧，我哋而家只係處於一個即係個機制建立到一半咯咁樣，即係我哋叫喺半途當中。咁以後你話要點樣去避免呢啲問題咧？就係第一個機制要再完善啲啦。咁就後面嗰啲問題可以處理，但係跟住翻落去就要去到源頭啦。咁樣，譬如個源頭咧，我覺得而家我哋開始積累咗一啲家暴嘅個案咧，其實包括我哋而家講話一啲譬如性侵，咁性侵嗰啲你話有冇個源頭啊？咁源頭係咩原因？咁嗰個就另外啦，即係犯罪心理學啊，或者我哋最後判定咗先去睇。但係譬如家暴呢度咧，有幾多係一啲我哋叫環境嘅因素啊？即係父母雙方佢哋個別嘅原因啊，定係啲咩？其實呢度我係後面我覺得要做研究，即係我哋會睇翻，咁就可以係。在一個叫做家庭出問題之前，或者有人變得比較暴力之前，我們就已經可以去介入去處理，我覺得這個很重要，即是說中間發生的事怎樣處理，怎樣優化那個過程，防止二次侵害，防止件事惡化，這是一個，但是回去源頭怎樣處理呢，我覺得這個現在我們掌握不夠。好的，那么这个儿童身心的发育也是没有完善，遇到性侵、家暴以及情绪问题时，可能也是难以发现的，也未必懂得去表达和求助。那么其实在处理这次类似的这样的一个问题，那国外的机制可能相对于趋于完善，对此我们是不是可以借鉴一些呢？我想呢就一路以嚟大家都睇到喺澳門，即係家庭同埋學校之間處喺一個唔係太對等嘅關係。因為事實上邊好多時候，我哋好多家長知道某一啲細路仔喺學校所發生嘅事，似乎係去到最後。咁同埋係家校之間通常都係一啲學期開始開家長會啊，派下成績嘅時候見下面啊。咁通常再見面嘅時候，你都知道一定係發生咗某一啲事，即係通常都係比較消極啊，或者係出咗事先至大家建立一個溝通機制。咁我諗鄰近地區，比如香港，咁早年已經有家庭與學校合作事宜委員會啦，又或者係外國已經係喺學校裏邊成立一啲叫做法人嘅即係家長會嘅機制，或者我哋叫 PTA 家長教師會。咁其實呢個都係需要，因為咧我哋無論係講性侵或者係講家暴。因為其實如果家長同埋學校之間係連成一個比較緊密嘅合作關係嘅時候，調翻轉頭係好有可能好多時候我過去喺學校嘅經驗就係學校係發現家暴。而且事實上面係好多數據係話俾我哋知，學校發現家暴個機率咧係通常多過喺社區上面發現嘅。咁所以其實都喺呢方面咧，如果我哋學校喺內部上面有多啲支援俾翻啲家長，同埋家長有多啲同學校建立一個信任嘅關係，似乎呢個係比較容易啲。但目前為止咧，我哋冇一個法律制度，或者我哋冇一個所謂嘅一個機制咧，喺學校裏邊有一啲咁樣嘅組織。咁甚至乎可能我哋極其量即係一啲群網上面嘅家長群組啊，大家喺嗰度講下嘢啊，或者通下消息。咁但事實上面，我哋需要一個合理嘅一個機制，亦即係話，如果有一個咁樣嘅合理機制，而又令到我哋家長喺學校嗰個參與嗰個權會多啲，比方譬如佢可以入學校參加多啲活唔同嘅活動，甚至乎觀課，因為澳門事實上面而家有啲學校係容許家長去觀課，甚至乎澳門亦都開始有學校咧係容許家長去列席學校一啲嘅會議。咁亦即係話，如果學校嗰個透明度高啲，學校個管理制度係
明朗啲嘅時候，咁似乎譬如魯尼氏主教呢個學校嘅事件，如果一早家長會知道啊，原來學校咁樣去處理小朋友嘅清潔嘅問題嘅時候，係咪已經係好早嘅時候就已經避免咗咧？咁第二就頭先講緊家暴亦都一樣，因為事實上邊家暴亦都有好多屬於家庭內部嘅原因，佢哋嘅困境。咁亦即係話其實好多時候家長去到一個好大嘅困境之前，佢可能需要人哋支援，但係一般嚟講，我哋傳統中國家長都係難以啟齒，都會覺得呢啲好似講唔出口。咁於是咧，其實就收收埋埋，到爆發出嚟嘅時候都已經好嚴重。但係如果家長係建立同學校一個信任嘅關係嘅時候，可以揾老師，可以揾學校嘅輔導人員，原來可以有一啲支援俾翻佢哋嘅時候，或許某一啲家暴嘅情況就可以減低，甚至乎係避免。咁所以我自己會睇到咧，喺呢個咁樣嘅事件裏邊，係咪觸發到行政當局，又或者係學校多啲一齊共同思索一下，點樣去嚟緊去建立一個有效嘅一個家校嘅體制？因為事實上邊我哋會相信咧，係預防永遠勝於補救。因為如果我哋嘅預防機制做得好嘅時候，有好多好易避免，同埋咧我哋付出嗰個沉重嘅代價亦都會減低多啲，所以我相信喺呢方面可以大家一齊去諗下。好的。那麼另外呢，本澳在這個性教育方面，我們和其他地區相比又是怎麼樣的呢？是否需要加強呢？李議員，一定要加強，因為其實而家澳門嗰個性教育咧，第一我哋冇一個即係專門嘅要求要進行嘅性教育嘅課時嘅，咁性教育其實同嗰個公民教育裡面，即係佢係叫一籃子裡面係其中一個部分啦，咁樣。咁因為教宣局佢提供嘅一個即係叫參考教材嗰啲咧，咁有嗰啲部分嘅咁樣，咁亦都有根據嗰啲小朋友喺唔同年級裏面有啲唔同嘅內容，咁但係其實因為佢冇一個強制嘅學時嘅咁樣，咁即係你間學校咧教得唔教得咁樣，咁同埋以我之前所了解就係澳門有啲學校嗰個教性教育咧，佢係生物性嘅咁樣，所謂生物性就即係基本上就係講人係點樣嚟啊，即係男女嗰個即係講下性器官啊係啲乜嘢，咁佢會做呢一樣嘢，咁有些學校是這樣教，有些就可能會好一些，即小朋友大小一些的時候就已經教他，這個是你的身體，你要保護自己，會是這樣。但是因為其實現在不是很統一的這樣，所以變成很多小朋友依然是，我想青少年都是很多時候，那個性教育最早的知識都是自己上網的這樣，因為很好奇，爸爸媽媽很傳統，不跟他說這樣，他就教自己上網，變成我們在澳門其實很多小朋友他其實那個性教育那個知識呢，第一不知道是什麼知識來的，即是他上網亂找又可以，他找到一些不是 很適合的，不是很妥當的都會這樣。再下來就是譬如今次這件事，我覺得也暴露了是即係原來去到以前，即係大家仲講緊性教育係咪初中開始講咧？即係以前我哋十幾年前講嗰時話，啲人話高中要有性教育啊，跟住講其實應該初中都要有啊，啲係咪小學要有咧？咁樣啲不小學太早啦，係咪咁樣？咁但係其實性教育咧，我覺得大家都要放低，即係家長可能都要明白性教育就唔係性行為教育咁樣。啲人話你學咗性教育，佢就會識㗎啦，佢就會想啊咁樣。咁唔係嘅，性教育係包括好多層面，即係包括性別係啲乜嘢啊？點解有兩性之分啊？呢啲咁其實呢啲真係可以去細啲。我而家見有啲學校佢做得好啲，佢就係真係有我哋叫做幼稚園 K1 K2 開始咧，佢就會講下你哋係男仔，你哋係女仔，你哋有啲咩唔同啊咁樣，佢會教下，即係佢會講得比較好啲。咁但係其實即係做得唔好嘅，就真係會去到中學先叫本身俾本生物書你自己睇下。咁呢啲就係做得唔好。咁所以我覺得嗰個性教育嘅一個即係規範嘅課程同埋一個確定嘅學時都好重要。好的，希望当局也是早日完善相关的机制漏洞，学校、家长、社会也需要共同努力，为儿童建立起健康安全的成长环境。今天多谢林议员以及蔡先生参与我们的议题讨论，也感谢您收看这期的议员讲坛，我们下期再会。